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不記啲風衫嘅視頻㗎。今日本嚟咧就係10月16日，本嚟咧就打算咧落鄉咧係拍有啲嘅草根嘅好聲音嘅。由於個人嘅原因咧，今日咧就出咗城，咧出咗德城啦咁啊。呢度咧就係德城嘅西江嚇，係呢度係西江。而對面嗰度咧屬於就係鬱南嗰度管㗎啦。你睇翻西江嗰度啲景係相當之靚㗎，睇。好多啲船啦，嗱而家啲江水都好靚，好清晰嘅，嚇係咪啊？咁啊，暫時呢個影先就介紹到呢度先嚇。而家我要去緊鏡頭睇睇嗰啲西江嘅花花草草啦，係咪好靚？一片綠色嘅世界嚇。睇邊下邊嗰度江邊啊嗰度咧，亦都好靚啊！睇翻去，我睇翻呢度有好多船啦。我要睇翻遠景，係咪呢個景色好靚先？係。先到呢度先啦。咁啊，今日嘅天氣都好靚㗎，風和日麗，係嘛，陽光燦爛。咁呢度嘢應該就係上世紀80、90年代漁民建嗰啲嘅屋啦，或者係政府安排啲屋。不過而家都好多人嘅屋嘅都冇居住啦，有啲係租出咗去啦。啱先睇到。嗱呢邊呢就係城區啦，呢就係大堤嗰度嘅公路嚟㗎。嗱呢度咧就係啱啱係江邊呢度啦。咁啊呢個口咧就係3號閘口嚟嘅，即係話城嗰度啲出口嗰度噶啦。咁啊呢度嘅係3號閘口，咁啊擺攤嘅人嘢好多噶，各式各樣，可以講係琳琅滿目啦。咁啊呢啲果咧係溫和噶，對人體嘅補充嘅能量咧係好大嘅作用噶。我想問問老闆娘幾錢斤先？咁啊呢啲萬壽果主要做咩用啊？浸酒係嘛？食又得啊！佢話價錢亦都唔貴嘅嚇，7蚊錢斤啫。咁啊，依家係6蚊錢斤啊，好平嘅。好靚嚇！好靚。呢種叫做5齒葡萄，咁亦都係我哋係壯身㗎，用到好有用㗎嚇，煲湯啊咁樣啦。呢個叫做高米魚筋啦。咁啊，呢度嘅就係乜嘢咧？就係我哋俗稱係掂稱頸嚇，但係呢度都講咗就係掂稱筋啦。文字上仲有胡蓮尾啦，大家平時好少睇到㗎，但係而家喺呢度可以睇到㗎啦。咁呢就已經係有30年嘅老桑頭，咁一斤係15蚊錢嘅啫啊，好平㗎。咁啊，大家有喜歡嘅喺嗰度光顧一下啦。咁每日都嚟嗰度擺攤㗎係嘛，老闆娘？係每日都嚟㗎，呢個就係我哋嘅老闆娘啦嚇。咁啊，呢啲係我哋德慶嘅有名嘅茶嘅品種嚟㗎。嗱，呢個就係沙塘茶，咁呢啲係沙塘苗炒茶，咁呢啲係哥娘炒茶，咁呢啲亦都係哥娘炒茶嚟㗎。金山茶啦，金山茶係幾十年前我哋喺全國都有名，甚至喺我哋嘅亞洲都係好有名㗎啦。睇翻清楚嗱，呢茶點樣㗎？去睇翻好靚㗎嚇，全部係啲苗女嚟㗎嚇，好上好靚係咪啊？價錢亦都唔係好貴，呢個哥娘綠茶啦，天津音啦，嗱睇翻啲天津音，咁樣我哋可以睇翻緊鏡頭啊，天津音啦，仲有碧螺春啦，去睇翻碧螺春，茶梗都有啊，茶梗都有，咁啊價格方面亦都係比較實惠㗎。大家知唔知道呢啲係乜嘢啊？呢啲係欖，係橄欖嚟㗎。咁啊，主要就係裂開嗰啲欖皮咧，咁然之後咧，佢攞啲欖核出嚟㗎。嗱，好啲係烏欖嚟㗎。嗱，呢啲就係欖核啦，好靚好靚係嘛？大家睇到一個咁樣，哇喂！而家做啲工藝品㗎，做啲欖核有啲唔同㗎。大家好，歡迎收聽我嘅視頻啦，不記啲風衫。今日我哋咧就係出城啦，因為今日咧就係假期啦嚇。咁啊，而家咧就到咗中午12點鐘啦，今晚我哋就食飯啦嚇，先到呢間嘅食飯啦。睇邊度啦？好啦，今日我哋食啲乜嘢咧？因為好耐冇出城啦，今年就係一次。喺度食呢隻豬肚雞嗰度，咁你翻試下，同啲朋友一齊去食飯啦，歡迎大家嚇！
咁我哋而家咧進入咗咧就係呢度食個豬肚雞啊！咁睇睇有咩特點㗎啦喎嚇？呢一個波咧係一個波嚟㗎嚇，咁裏面有豬肚同埋雞包喺裏邊啦。嗱，你睇翻呢啲係點嗰啲堆嗰啲面啦，而家睇睇，好正啊！味道點樣啊？極口，好正係嘛？呢位就係我個老表啦嚇，叫大師禮㗎嚇。點到呢度先知道。咁啊呢度呢就係德成孔廟出邊嘅步行街嘅餸街，不過而家都好多人咧係坐車跟呢度行㗎。咁我哋睇翻呢度係咪有種古色古香嘅感覺咧？係咪一種宋朝呢種嘅感覺喺嗰度㗎？咁啊，繼續睇翻呢邊啦，好靚，有啲咩螺螄粉啊咁樣啊，月形雙行啊咁樣。都冇講啲名係大有廣告成日都唔推廣㗎，好靚好靚㗎。呢個係雙子山楂啊，幾錢斤啊老闆娘？都18蚊斤嘅呢啲嚇，睇翻佢緊勁大啦，唔該先嚟先。即係即食嘅手嘅巴啲啦，啊好多好似德慶嘅啲特產嘅，可以講話係琳琅滿目啦。禮之容，和為貴。《論語》學而第一，我睇翻呢度咧，就係大聖殿個右邊呢度嘅，你大家睇得清楚，因為有啲反光，睇到啦嘛係嘛？睇翻啲舊嗰啲畫，我入到嗰個就係孔廟嗰度噶啦。你睇翻呢度，你做得啲風景好靚噶。呢個呢就係我哋嘅大聖殿嚟噶，孔廟嘅大聖殿嚟噶。咁呢度有歷史故事嚟噶。呢個就我哋傳說中嘅聖人孔子啦，孔子先生。喺呢個長廊裏邊有好多細緻嗰啲嘢，咁大家自可嚟嗰度咧係參觀一下噶。唔好意思啊，啱先有一位工作人員提醒咗我咯。咁啊，學而時習之，不亦說乎？呢個係通假字嚟嘅，係古時候嘅讀音。係啊，當時咧古時候嘅發音呢，就係漢字啲，當時好多係用粵語呢一種嘅發音，當時亦有當然嘅通假字噶。咁喺呢度非常之感謝呢位工作人員幫我糾正嘅 ，OK。各位朋友，大家有冇見過呢一個係咩嘢啊？呢個係算盤嚟㗎，應該好多朋友同埋粉絲都未見過。咁啊，呢個算盤咧，大概咧有幾多長咧？應該有8米長啦，高應該有6米高咁犀利㗎。我哋而家鏡頭好遠嘅，而家睇到。睇翻呢度有好多紙啊、墨啊，呢啲以前用嗰啲竹嗰啲啊。蛇嗰啲字嗰啲噶，睇翻，睇下我哋行翻出去嗰度，我哋睇下有咩嘢參觀先嚇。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就係西苑舊院府嗰呢度嘅公園式嘅娛樂場所嚟嘅啫。嗱，呢啲嘅情景唔錯㗎，好多小朋友喺度玩啦。咁仲有好多騎手喺度下棋嘅咁樣，去睇翻。繼續啦嚇，繼續啦嚇。因為而家今日係星期六啊，呢度冇開放。呢度係康州劇場，晚間好多嗰啲粵曲愛好者同埋司課局喺嗰度演出啦。不過而家白天就冇有晚間就有㗎啦。咁
咁當然亦都有好多啲退休啲工人啦喺嗰度娛樂啦，有啲咧喺嗰度玩牌啦，嚇娛樂啦。我睇翻啦。我都有啲聊天啦，打麻雀仔啊都有。